呢單因為咧係有好多好邪門嘅元素啊嘛，你覺得？係好邪嘅，係啊。譬如一個窗，大家可能會記得嗰張相好震撼嘅，有個窗有一個類似風水嘅擺設啊。係咪嗰啲叫做八卦鏡咁樣噶嘛？好似個鏡嚟噶嘛。係啦，就擺把鉸剪喺中間，然之後俾好多紅繩咧係圍住咗嘅。咁添壽唔成咧，就變腰壽添。啊，係咪你話好諷刺啦呢樣嘢？雍正精危險人物2.0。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.0，我身邊有翁律師。同埋楊允峰律師啦。咁我哋兩師徒今日又喺度啦。咁我其實咧就覺得咧，香港有幾單嘅謀殺案咧、兇殺案啦，都係我覺得最恐怖嘅。咁其中我覺得最恐怖嘅就係葵涌警察宿舍嗰個謀殺案啦，覺得嗰個好驚嘅。咁咧康樂園嗰個吊屍案我又覺得好驚嘅。個康樂園吊屍案就係成家人殺晒，咁將啲小朋友都吊起咗，嗰我覺得得人驚嘅。咁另外就係呢單啦，就係我哋今日要講嘅呢個叫做德福五屍命案啦。係嘛？呢單因為咧係有好多好邪門嘅元素啊嘛，你覺得？係好邪嘅，係啊。譬如一個窗，大家可能會記得嗰張相好震撼嘅，有個窗有一個類似風水嘅擺設啊。係咪嗰啲叫做八卦鏡咁樣噶嘛？好似個鏡嚟噶嘛？係啦，就擺把鉸剪喺中間，然之後俾好多紅繩咧係圍住咗嘅。咁啊，我好少見呢啲風水擺設啊，真係。咁同埋咧就話係有啲咩五屍陣啊、吊屍陣啊咁樣。咁佢呢啲咁嘅鉸剪咧，即係通常就係啲人話去做風水陣就叉住人哋啊，叉住啲唔好嘅嘢啊，等到啲擋災啊咁樣啊，就係咁樣諗嘅。咁但係咧，佢話個掛屍陣咧，因為嗰陣時發現咗5個死屍啊嘛。咁跟住又報紙就去影咗好多相啦，就影到頭先你講嗰張幾得人驚嗰張相啦。咁唔知點解佢叫嗰個做掛屍陣嘅喎？我唔知啊，我唔係好熟呢啲風水嘅嘢啦嚇。咁唔熟好過熟啦。嗱，點解咧？就成單嘢嘅起因咧，都因為迷信嘅起因嘅。咁入邊咧一共有5個死者啦。咁有2個咧就係枉死嘅，就一個13歲，一個17歲嘅，即係當佢哋係細蚊仔啦，即係17歲嘅少女啦，同埋一個13歲嘅女童。咁佢2個咧都係其中一個受害人嘅女嚟嘅。咁呢2個人就根本係陪死嘅，即係陰公啊，真係好枉死嘅喺呢件事入邊。因為佢哋同件事其實冇咩關係，只不過就係咁啱喺間屋嗰度。咁而咧真正有關嘅咧就係3個非常之迷信嘅大人。係呢3個就最迷信嘅人。咁就係因為頭先所講嗰啲，大家半知半解或者唔理解，咁啊覺得咧就啲風水陣好有用啦。咁而呢單案件最離奇嘅就話咧，呢班人咧係俾個風水佬整死嘅，即係俾個法師整死嘅。咁個法師咧用一個叫做添壽嘅叫做法事嚟佢哋咧，就去俾好多個現金啊，咁然後咧最後殺死佢哋嘅。咁添壽唔成咧，就變腰壽添。係咪你話好諷刺啦呢樣嘢？咁案件咧就其實係發生喺1998年嘅。咁咧就係7月23號，咁揭發嗰一日咧就係1998年嘅7月23號。咁但係其實之前已經有人報警㗎咯喎。係啊，之前其實喺7月21號咧，咁又有2位人士嘅親屬啦嚇，一個我哋即係其中一個死者啦，林春麗啊，當年係49歲嘅，佢嘅先生咧就係上市公司嘅一個主席嚟嘅。咁咧就去報案話太太失蹤嘅。而另一個死者咧就係後尾即係死者啦，發現係蔡秀珍，就44歲嘅。咁佢嘅親人咧亦都同時間一齊好近嘅時間去報警喎。咁警方就發現咧呢2個報稱失蹤嘅人士咧原來係認識嘅，咁啊即刻交俾中區重案組開始調查㗎啦。咁啊，都不如講埋第3個死者啦。第3個死者咧就係徐順琴，嗰陣時幾多歲啊？嗰時42歲嘅。咁嗰個德福嗰間單位咧就係徐順琴嘅。咁好不幸啦，咁當時咧阿徐順琴嗰2個女咧，13歲同17歲咧都喺間屋入邊，最後都成為第4同第5個死者。咁嗰2個女仔姓咩嘅話？姓李嘅。咁呢幾個女死者死嘅時候咧都有個共通點嘅，就係咧佢哋都着起一啲比較顏色鮮豔啲嘅套裝，
全部都係一個行政打扮嘅。咁無論係着套裙或者套褲，都係行政打扮嘅形式嘅。咁全部呢幾個女士咧，都係做生意幾叻嘅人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就我哋頭先所講嘅嗰位上市公司主席嘅太太啦。咁佢本身都係長袖善舞，做好多生意嘅。咁好啦，咁當時咧，咁有2個相識嘅人咧，相繼報警啦。咁仲有咧，就係警察發現咗佢哋喺銀行嗰度提款喎。佢有啲人係提款，又發現咗係有啲人係喺嗰個期間之前幾日咧，就問人哋借好多現金。咁咧就唔知做乜，冇解釋嘅。嗱，咁嗰陣時咧就唔知道確實個數目係幾多啊。咁但係當後來調查咗之後咧，就知道咧就有130萬嘅現金咧，就係拎咗去案發現場嘅。咁嗱呢啲咧就係當時咧嗰個風水師佢哋咧，就話俾佢聽，你攞住啲，因為佢好快還翻啊嘛，記唔記得？即係其中有一個死者就問啲親友借現金，佢哋就話咧做法事咧係要用現金嘅，係用真錢嘅去做法事嘅。咁好多時候你聽見啲話種生基啊，或者做一啲咩法術啊。咁咧都係要你攞啲真嘅金銀珠寶，要攞真嘅銀紙，但係你攞完之後咧，話作完法之後俾翻你嘅。咁嗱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咁嘅例子啦。咁當然做啱尾嘅時候，嗰個兇手就攞走晒啲錢啦，咁就呃咗佢哋啦。佢嗰個錢嘅銀碼咧都好得意嘅，佢叫佢哋跟佢哋嘅年紀咧咁講嘅喎，就攞翻相應嘅萬數，即係你50歲就攞50萬，44歲攞44萬。有多冇少嗰個要係啦，咁跟住係啦，咁我就想問下你加晒呢3個就130萬，咁嗰2個細佬哥冇計到落去㗎係嘛？嗰2個細佬哥咁細個，可能唔使添售啩，不過最後真係好慘啦嚇。嗱，但係咧咁講咧，其實我覺得嗰2個細佬哥當時係冇諗到佢哋喺現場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成個局咧呢個風水師啦嚇，佢就或者我叫做呢啲叫法師係咪？叫佢做咩好咧？神棍啦嚇，呢個神棍。咁佢咧就喺個現場咧就報咗3張遺書嘅，咁3個死者嘅身邊咧都有呢一張所謂嘅遺書嘅，就講出佢哋自己有種種唔開心，一個咧就話婚姻唔愉快，一個咧就話生意唔好，即係總之佢哋都有自己唔開心嘅嘢嘅。咁但係咧，淨係嗰2個細蚊仔咧係冇呢一張遺書嘅，13歲同17歲係冇嘅。咁呢3張嘅字條咧，其實就唔係遺書嚟嘅，係嗰個神棍佢哋寫噶嘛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係啊，個神棍就可能喺傾談之間就希望帶出佢呢啲唔開心嘅嘢，我嚟作法用啊。係啦，就叫你有啲咩冤屈，你就寫晒喺度啊，稟神嘅。咁所以其實就攞咗佢哋，即係好自然啦。即係你將你個願望寫喺張願望紙嗰度，我哋有時都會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就攞咗呢張嚟作為佢哋即係尋死嘅證據啦。嗱，咁不如又講下屋裏邊嘅情況啦，因為其實都呢單案都幾邪嘅，係你會覺得。咁咧裏邊咧，當時警方咧去到門口嘅時候，發現裏邊係燈火通明嘅喎。咁咧就係抽氣扇啦、冷氣啦、電燈咧都開晒嘅，就電話線就扯斷咗嘅。咁咧5個屍體咧係分別喺邊啊？林春麗咧就喺廚房，蔡秀珍咧就喺呢個浴室，徐信琴咧就喺大廳。而2個好慘犧牲咗嘅陪葬品咧，就叫做2個姓李嘅小朋友咧，各自喺一個睡房裏邊嘅。係啦，咁嗰陣時咧，我記得個推測咧就係話嗰個神棍咧就將呢班人咧分佈喺唔同嘅地方，咁每一個人都唔會知道另外一啲人發生緊咩事嘅。咁咧就譬如喺睡房嗰個唔會知道客廳，客廳唔會知道廚房。咁佢毒嘅地方咧就係咧，每人就俾一杯符水，其實嗰杯符水係生挨嚟嘅。咁每一個人咧都喺拎住嗰杯符水，然之後咧就叫佢哋同時飲，佢就發施號令。咁所以咧，你呢邊跌低咗，嗰邊跌低咗，咁樣就完全唔知道中間發生咩事。就算你有時間上嘅分差，呢個死得快少少，呢個或者係冇飲晒或者點樣，你都唔會知道中間發生咩事嘅。咁而咧其中一個小朋友咧，佢被發現嘅時候就仲奇怪啲嘅，就有一個燙衫板啊，就係壓住佢個屍體嘅。咁可能咧佢就飲嘅時間有先後之分，可能就有啲嘢發現咗，所以佢哋呢個神棍就喺佢身上係做多咗啲功夫，係令到佢致死或者唔能夠喐，係壓咗個洗衫板嗰個叫做燙衫板喺佢身上嘅。咁而講一講呢個屋主咧，其實係徐信琴啊嘛。係。咁當時警方接到報啦，就有個女人就係上市公司主席個太太唔見咗啦，另外有一個蔡女士唔見咗啦，亦都知道佢哋去提咗錢啊，或者有好多現金。咁跟住咧，佢哋就查到佢哋個最好嘅朋友，就係徐信琴，係因為咁樣先去到德福嗰度揾佢哋嘅。咁我講翻呢個神棍李育輝啦，咁佢95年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喺香港咧就開咗一間嗰啲館噶啦。咁就喺呢個九龍嘅
後王道。後王道，咁就係佢個姊妹咧，即係家姐嘅妹咧，就幫佢開嘅。咁有咗呢一個館之後咧，咁就更加香港咧識咗好多嗰啲已婚婦人、啲迷信啊嗰啲咁啦。咁其實呢個情況都好多噶，而家都有噶。咁就係好多啲太太團啊，佢哋咧都會去大陸嗰度請啲神醫嚟香港。咁咧就喺酒店嗰度 book 一個地方，咁佢就會嚟幫你睇症噶啦。有啲係話識得神功嘅，有啲咧識得針灸嘅。總之就各式其式嘅奇人啊，都會成日約到嚟見嘅。咁啊，好多名人都好中意去嘅，趨之若鶩。咁尤其是呢一種咧，就做風水啊，幫你改命啊、改名啊呢啲咧就極受歡迎嘅。咁所以咧呢個95年嘅時候，呢個李育輝已經香港咧就已經有人識佢噶啦，稍有露頭角噶啦。咁去到96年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呢班嘅即係應該嚟講係98年啦。呢個太太團呢班咧就直情真係去到深圳就揾佢啦。係，即係佢哋不惜去深圳揾佢啦，約埋。咁但係其實佢係汕頭噶嘛，係咪李育輝？咁我諗去深圳啊，就呢3位女士咧方便交通咯。大客係嘛？咁梗係啦嚇，咁佢哋睇中咗咧，佢哋咧衣着啊打扮咧，即係已經知道佢哋係有錢㗎啦。因為你頭先都講佢行政套裝啊咁樣樣。係啦，有啲行政套裝仲一定要最有顏色嘅，因為其實佢哋真係好迷信嘅，就話咧每一個着嘅你要着綠色，你要着紅色，你要着橙色，咁所以佢哋其實係過身嘅時候，你都會見到佢哋每一個人嘅身上面嘅鮮豔顏色咧，都係配翻佢哋嗰個命理咁樣嘅。咁去到98年嘅時候咧，咁3個太太咧，咁就去到呢個深圳揾咗阿李育輝，咁佢就應承咗咧，就過多個月咧，就譬如係6月底啊、7月咁樣咧，就會嚟香港幫佢哋屋企睇風水。咁啊包埋咧就做呢個叫做添壽嘅法事。咁你睇到其實佢哋可能錢就已經夠多啦，即係唔求財啦，咁啊想求長命啦，咁啊揾咗呢個人咧就嚟幫佢哋做添壽嘅法事嘅。係咯，講叫添壽啦。咁啊真係好聽啦，但係其實咧李育輝呢位我叫佢神棍嘅人咧，佢已經一早咧預備咗天羅地網，包括咧佢預備咗一包好劇毒嘅山埃啦。點得翻嚟嘅嗰包山埃？喺大陸帶過嚟嘅喎。係啊，其實都幾大膽啊！佢問一個電鍍廠嘅工人朋友啦，就係借咗係會接觸到呢啲有毒嘅物質噶嘛，咁啊攞咗一包叫氰化物啫嘛，其實山埃係，因為食咗或者接觸到咧，好少嘅份量咧。已經令到你身體嘅細胞係吸唔到氧氣啊，就會好快就會死嘅真係。所以佢個佈局其實都好毒㗎嗱，你睇到咧頭先你所講啦，就有一個受害人咧就喺個客廳啦，有啲咧就喺睡房啦，有喺廚房啦，佢將每一個受害人嘅地方咧，即係個企嘅地方咧都分隔開嘅。咁而同一時間咧，佢哋每個人嘅手上邊都揸住一杯符水，符水入邊係有山埃嘅。咁佢將每一個人分隔咗之後，大家就唔可以睇到即時嘅反應。譬如你話飲嘅時候，可能都會有先後。如果我對住你飲，我先毒發，我睇到你，咁梗係唔飲啦。係啦，睇到唔飲啦，或者會喺未完全毒發就反抗啦，係嘛？所以佢咧就將嗰啲人咧全部分喺唔同嘅地方嘅。咁即係話，當個媽媽倒下嘅時候咧，佢兩個女咧喺個睡房度係唔知嘅。即係最多係聽到嘭嘅聲或者跌落嚟嘅聲，但係你唔會好肯定係咩事。咁而且呢個李育輝如果發施號令啊，大家一齊飲啦咁樣，嗰個時間相隔唔會太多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個佈局咧就係等你睇唔到發生緊咩事，其他人發生緊咩事。咁所以其實佢成個佈局係諗好晒先嚟嘅，目的就係要攞走嗰130萬。咁咧，香港警方咧立即展開調查啦。咁已經發現咗呢3個女人啊，其實係曾經咧去到一個侯王道啊。已經知嘅好快，揾過一個叫做李育輝嘅內地上士睇相，因為佢有一個同樣嘅特徵啊嘛，咁咧就打電話俾呢位姓李嘅神棍嘅，其實係咁啊話咧，咁佢咁講喎，佢話咧，係啊，當時咧就本來你呢個德福睇相叫做睇風水嘅，咁但係咧有一個好神秘嘅男人咧打俾我，就 offer 俾我4000蚊，叫我千祈唔好就去嗰度睇風水啦。咁佢就話呢個人咧姓畢嘅，咁佢後來就透露咧，就話其中一個死者咧話徐順琴個情夫嚟嘅，咁就話呢個人咧就喺大陸嘅咁樣。咁當時咧開始嘅時候，警察都信佢講法嘅，咁就走去大陸度亦都好快揾到呢個姓畢嘅人。咁呢個姓畢嘅人又好配合嘅喎，佢即刻就嚟香港咧就講翻清楚件事，咁大概都1-2日就即刻嚟嘅啦。咁講翻清楚之後咧，完全就肯定到佢又唔喺香港啦，亦都同呢件事冇咩關係啦。睇手機嘅信息啊，所有嘢都好清楚啦。咁跟住警方就係揾翻呢個李育輝啦。咁再揾翻李育輝嘅時候咧，就揾唔到佢咯喎。係啦，佢已經下落不明啦。咁啊開始咧係覺得係好有可疑性啦呢個人啊。
咁啊，跟住咧，咁啊，香港嘅警方咧就即刻去通報大陸警方啦。咁即係我哋而家即係知道咧，即係香港個警方嘅調查，如果係同大陸嘅案件有關咧，就要通過一個通報機制嘅。咁就係香港本身嘅警署警方入邊咧，就要去通報大陸一個對口單位嘅。咁但係都好快，咁啊2日，咁啊已經話咧有個重大嫌疑人物就叫做李育輝，就叫佢哋幫手睇啦。咁嗰陣時咧，大陸警方就發現李育輝做咗個好奇怪嘅動作。佢將佢自己嗰啲手提電話啊，所有啲通訊嘅嘢咧，全部 cut 晒喎。咁香港警方咧就嗰個反應好迅速嘅，佢咧當時即刻尋求咗或者聯絡咗咧廣東省公安廳先嘅協助。咁亦都派咗咧香港個高級警司咧去到汕頭咧通報案情喎。咁咧經過內地同香港一齊配合調查啦，其實係咁啊，得知到咧阿李育輝當日完成咗法事之後啊，所謂嘅法事啊，就去咗佢家姐嘅屋企嘅，但係咧去到屋企裏邊都好咧，就算佢家姐見唔到咧，佢都即刻咧就不辭而別走咗嘅。即係應該係會等下個家姐嘅，咁佢咧就冇等就去咗啦。嗱，家姐屋企你要記得好緊要，因為點解咧？遲啲咧佢哋去警察再翻去調查嘅時候咧，咁就喺嗰個家姐屋企嗰度咧就發現一條繩嘅，嗰條繩咧就係以前咧即係攞嚟捆綁好大嚿銀紙咧，銀行有一條嗰啲膠帶或者繩咧，就攞嚟綁住紮銀紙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就揾到呢一個綁銀紙嘅繩，就喺佢家姐侯王島嗰個地方揾到嘅。咁所以就攞埋呢條繩，就去翻間銀行度問咧，就問得到咧，原來就係死者喺嗰度提款。咁佢就殺咗人之後咧，就攞咗嚿錢喺度抌晒嗰啲包裝，咁就攞走嚿錢啦。咁呢個都係同中國警方合作之後咧，就再翻去揾係揾到嘅。冇錯。咁佢係有調查咧，已經知道佢離開香港啦，就去咗經深圳，佢唔係留深圳，即刻就去咗汕頭。咁喺汕頭咧又收到風喎，啲公安就佢每日咧都非常留意香港傳媒嘅報導㗎。咁咧亦都揾到咧，好快揾到佢原來同一個女士啊，叫做甄麗，32歲嘅。咁咧就有一個叫做情婦嘅關係嚟嘅，咁即係話李育輝啊結咗婚㗎。咁咧係從呢一個情婦個妹口中咧，知道咧，佢哋咧又已經去咗武漢啦。係啦，即係走，即係一路就知道佢哋點樣走啦。咁啊，講翻呢個李育輝啦，咁佢呢個阿甄麗個情婦嚟嘅，30幾歲。但係李育輝有個太太嘅，咁個太太其實對佢好好嘅。個太太係同佢結咗婚有10年㗎啦，嗰陣時已經。咁咧就曾經同佢離過婚嘅，後來又再復婚嘅。咁個太太咧知道佢老公做嗰啲咁嘅嘢咧，都係冇話離棄佢㗎，甚至乎係寫信咧去香港揾阿董建華嗰陣時，就話可唔可以咧將單案件咧即係嚟翻香港審，因為後來你會我哋會講落去，你會知啦。咁單案件喺大陸嗰度審嘅，咁個後果好嚴重嘅。咁所以嗰個太太其實一路咧都係想同佢求情嘅。又好老實講，又唔可以即不得不讚咧，內地公安嗰個辦事效率極高嘅，真係。佢咧知道佢喺武漢咧，當時武漢就係一個抗洪啊，即係洪水淹浸嘅期間啊，變咗明知佢嗰度咧都唔能夠即刻派好多人去拘捕佢，咁咧俾佢咧係離開咗武漢嘅，再次出逃啊呢個就。咁但係嗰時公安咧鎖定嗰3個地方啊，咁佢就話咧第一個地方就係海南島，覺得佢係，因為咧當年咧佢下鄉嘅地方嚟嘅。第二個鎖定嘅地方咧就係廣西南寧啊，因為呢個係阿李育輝親戚嘅屋企。第3個地方咧就係阿李育輝有個好朋友喎，黃先生叫做，咁咧佢就喺湖北通城縣咧係住嘅。即係點解會係呢個黃先生咧？就因為咧佢嗰陣時就曾經咧即係呢個黃生啦就受過傷嘅，就唔知踩單車定咩就受咗傷。咁李育輝就幫佢醫翻對腳嘅。咁所以咧就佢係非常感激李育輝嘅。咁所以呢個就係第3個可能性。咁而係咪就係因為呢個可能性啊？咁真係呢個可能性喎，就去咗黃先生個屋企住喎。仲有一樣，佢後尾排除咗嗰2個，即係去咗通城縣，真係捉到佢嘅。因為咧，佢覺得當時洪水好大啊，你走都走唔得遠啦。因為通城縣啱啱就喺武漢嘅附近嘅。係啦，咁啊好啦，咁即刻就鎖定咗呢個地方啦。咁亦都確實咗咧，黃生屋企咧係多咗一男一女出行入嘅。咁啊，公安咪即刻知道咯，咁就拉佢啦。咁啊，拉咗佢之後咧，就帶翻佢去汕頭啦。咁啊，開始進行一個調查啦。咁開頭咧，佢都係死口唔認嘅。佢話佢冇做過呢件事，如果有咧，你就將我槍斃啦咁樣嘅。咁呢個叫做審問過程咧，其實都相當艱苦啊。咁嗰陣時咧，其實大陸嘅警方啦嚇，汕頭啊又好啦，即係武漢又好啦，40幾日冇瞓覺㗎啦已經。即係日日就喺度追查呢單嘢。咁呢個李育輝咧就好口硬嘅，點都唔認嘅，仲話咧當其時咧佢作法嘅時候咧，
係有一個姓畢嘅人在場嘅，又想賴晒佢話佢戴太陽眼鏡啊，又喺度同佢哋嘈啊，跟住佢又話佢走咗啊。咁但係我哋知道啦，其實香港警方調查咗咧，姓畢嗰個人根本都唔喺現場，甚至可能唔喺香港，因為賴唔到佢。咁結果咧就經過一個非常之長嘅時間，一路同佢鬥智鬥力。佢仲要中間絕食咗4日啊！係就係咁樣，咁又唔可以又唔可以打佢啦，係嘛？即係佢哋知道係佢噶啦，要點樣去攞到出嚟？後來最叻係點咧？就揾到個生埃嘅來源啦。咁啊揾到呢個李育輝做電鍍廠嘅朋友，講咗出嚟嗰啲嘅生埃就係佢供應嘅。咁知道啲生埃點嚟，你呢啲對得翻晒啦，邊一類型嘅嘢係嘛？嗰啲物質，咁佢就冇得唔認啦。咁喺嗰度咧，李育輝就想保住啲錢啦。咁佢咪攞咗130萬噶嘛？係啊。佢話行到一半跌咗喎。你信唔信咧？佢話跌咗喎。咁佢話跌咗，咁咪跌咗，話佢自己跌咗80幾萬，就想唔攞啲錢出嚟嘅。咁但係到呢個時候，公安咧就同佢開咗個玩笑嘅。嗰個公安都好話，嘿，我其實都識睇風水，識睇相，我一睇就知你講大話啦。點解我會知你講大話咧？因為你個嘴啊太細啊，你個嘴同你個面型啊個比例係唔啱嘅，所以我知道你好多人唔肯講啊。咁於是咁後來就係大家都磨咯。佢又話：你如果詳細交代翻啲錢咧，咁可能有啲轉機嘅。咁講嘅公安嚇。咁總之就警方有佢嘅方法攞到個答案出嚟啦。咁卒之佢就招認咗，原來咧就將其中一啲錢咧，好似60萬咧，就收咗喺個表姐屋企個花盆底嗰度。咁到最終咧大陸警方係攞翻晒，揾翻晒嗰130萬贓款，不過係少咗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原來咧個陳棍拎咗啲錢翻去大陸之後換咗人民幣。咁你對嚟對去之間咧就變咗係少咗一啲匯率嘅。對，都花費咗啦，花費咗啦。中間旅程嗰裏邊啊。咁但係點樣都好咧，呢筆錢咧，呢筆嘅贓款咧，後來係移交翻俾香港嘅。咁咧就仲咧經過一個比較慎重嘅儀式嘅。咁呢筆錢由大陸嘅警方移交翻去香港警方咧，就由法庭保管嘅。咁到間單案審結咗之後，搞掂晒啦，就唔需要再用呢啲錢做證物之後咧，就會再發翻俾啲家人嘅。咁單案咧，跟住咧就去咗汕頭中級人民法院啊進行審訊啦。呢度其實都好多事嘅嗱，因為呢個李育輝犯嘅謀殺案咧，就喺香港嗰度干犯噶嘛，殺咗5個香港人噶嘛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喺大陸嗰度被捕，咁所以咧最終咧就中國政府就認為呢個係一個中國公民，佢係中國內地嘅居民，咁佢哋係有權咧根據佢哋嘅刑法咧，就將呢個案件喺大陸嗰度審訊嘅。係啊，其實因為根據咧中國刑法第7條啊，即使咧一個如果中國嘅人民咧，居民咧，如果佢咧就想喺外地犯案，英國咁計啦，係都可以有權咧中國接受審訊嘅。咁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有冇死刑呢個問題啦。咁如果喺中國內地嗰度審，咁你就會死刑啦。咁最出名就係張子強個案件啦。咁嗰陣時都有好大嘅爭議，究竟係咪應該喺香港審？咁但係張子強嗰個比較可以講得清楚，因為香港始終你話佢干犯綁架案都好咧，咁佢冇人報警噶嘛香港，咁所以佢就冇辦法可以呢個比較理據比較簡單啲。咁佢就係喺大陸干犯嘅案件喺大陸嗰度處理啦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始終就係香港嘅受害人啊嘛。咁嗰陣時咧就有好多政黨嘅人啦。咁走出嚟咧，就將呢件事咧就拉到去政治層面嘅，就話由香港失去咗呢個審案嘅主權啊，各樣嘅嘢啦。咁但係你都要尊重翻人哋係真係喺大陸拉噶嘛，係咪？佢真係人哋個刑法係有呢個權力噶嘛嚇。咁同埋咧，即係作為市民啦嚇，即係作為一個旁觀者咧，你都好希望呢個人咧，佢得到應得嘅制裁。佢梗係想喺香港審啦，係咪？香港冇死刑噶嘛，最多係終身監禁啫嘛。咁所以頭先都講啦，咁呢個李育輝個太太就係支持啦，即係企埋政黨嗰邊支持啦，就一定咧要希望佢個丈夫可以喺香港度審訊啦，寫埋信俾董建華啦。咁但係當時呢個中國政府已經係個意志好堅決㗎啦。咁最後都係喺汕頭嗰度審，不過佢就講話你哋邊個要嚟聽審？香港嘅傳媒都歡迎你嚟嘅，但唔准影相。就結果真係有好多香港傳媒到時係入咗法庭聽審嘅，當時係。咁佢審訊嘅時候咧，佢又開始創新一個新嘅藉口出嚟咯。又作一個新古仔啦嚇。咁佢作咩古仔啊？佢就話咧，其實咧佢係幫兇嚟嘅啫，其中有主謀，亦都有另外一個人係負責殺人嘅。佢只不過在場幫手嘅啫。咁佢講個係咩人啊？佢話咧，佢係幫一個叫一指禪嘅禪師，佢只不過係一指禪禪師嘅徒弟啫啊。即係佢咧就講一指禪禪師嘅徒弟咧，就係負責殺人嗰個嚟嘅，佢就只不過喺現場嘅啫。
咁呢個人係好擺到明咧，都係虛構㗎啦。因為佢完全講唔出呢個人喺邊啊、咩名啊、有咩來歷啊，佢講唔出嘅。而且係從來都冇講過嘅，即係到審訊嗰時先至咁樣去跳一個咁樣嘅人出嚟。咁呢度其實都要講翻咧，即係你記得佢1995年咧，呢個人咧就話自己咧已經係識得呢個法術啦，佢就跟呢個和尚學咗呢啲嘅法術咁所有嘅嘢，所以佢就有呢個能力啦咁樣。咁你將啲時間計一計，其實咧中國改革開放咁其實喺之前咧冇和尚嘅喎，係咪？中國內地邊有和尚嘅啫？邊有法師嘅啫？破除迷信噶嘛。嗰陣時我記得我上大陸咧，連裝香都唔得嘅。你都會俾人笑你啊！年輕嘅人你就已經咁迷信。咁所以如果你咁樣計，佢喺95年話佢細個嗰陣時遇到個和尚教佢咁多嘅術數、咁多嘅法術，呢個係唔可能嘅事嚟嘅。因為呢種和尚係唔存在噶嘛，當其時。文化大革命嗰段時間後邊已經係冇晒㗎啦嘛。呢個你熟悉啲喎，我又唔知百幾年之前原來係冇和尚喎。係啊，如果信佛教嘅人咁點咧？喺當時嗰陣時係冇宗教㗎啦。以前即係喺一段好長嘅時間，即係因為你喺60幾年嘅時候，文化大革命呢段好長嘅時間入邊咧，佢哋都係要破除呢種嘅迷信嘅嘢嘅。咁所有呢啲咩宗教啊、信仰啊，呢啲都係後期慢慢先至立法再產生嘅。咁以前有嘅和尚咧，其實好早期都已經還俗㗎啦。咁嗰陣時甚至乎咧，好多啲寺廟咧入邊都係啲佛像都打爛晒。我係好早期翻去㗎，我喺1983年嘅時候翻去，嗰陣時係劉師傅拍《南北少林》。去到啲廟入邊咧，所有嗰啲香爐啊都係攞石屎封住晒㗎，係唔可以裝香落去㗎。咁我甚至乎話有冇香賣嘅？OK，咁你要自己帶香去裝，人哋都會笑你話你迷信嘅，話你封建迷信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你講嘅所有咩大師啊、咩一指禪師啊呢啲嘢，其實就去到98年嘅時候咧，即係你話就算佢哋真係有，都係一啲好新嘅嘢嚟嘅，即係唔係話你所諗嘅呢個人已經有60年嘅道行、70年嘅高僧，冇㗎。你計條數啊，1983年。咁佢話佢隱藏咯，因為話你信唔信？點樣隱藏啊，大佬？隱藏咗實力咁多年啦。喂，你淨係講啲文物啊，你都隱藏唔到啦。你啲全部係即係嗰陣時經歷嗰個10年嘅文革入邊，有咩嘢可以隱藏嘅咧？係嘛？冇任何嘢可以俾你收得埋嘅，我可以咁樣講。咁所以咧就要清醒啲啦嚇，即係講話自己咩大師啊呢個時間上係唔容許佢發生噶嘛。咁好啦，咁呢個一指禪大師嘅徒弟，即係真正殺人兇手呢樣嘢，梗係唔成立啦。就係呢啲咁樣嘅叫做胡說八道嘅嘢咧，你喺香港嘅法庭佢都會盡量俾你講嘅。咁都仲可能蒙混過關，又譬如話自己有咩精神失常啊，講好多嘢。但係喺大陸咧，我諗你都幾難嘅咯。咁好快就已經係裁定咗咧，佢係謀殺罪名成立，咁啊點咧？判處死刑。咁啊判咗一審啦。咁跟住點咧？你Martin係中國法律嘅嚇，你係中國大灣區律師啊，你係你講下啦，點咧跟住？咁佢一審咧喺汕頭市嘅中級人民法院咧判咗有罪啦，咁啊即係死刑嘅，咁佢有權上訴嘅，咁啊去咗咧廣東省啊高級人民法院啊進行二審啊，咁咧好快啊，其實佢一審係3月23號，個效率都好高啊，4月20號咧已經去到高級人民法院宣判添啦，二審。咁跟住幾時執行啊？係即刻駁回上訴，即時車佢去執行咗死刑嘅。哇！呢個都好快喎，因為通常有啲咩死緩啊，要等一段時間啊，又有得轉機啊，呢個係冇任何轉機喎。呢單好快，因為咧你知道啦，佢98年7月犯案，99年4月20號咧已經接受槍決嘅死刑啦。哦，即係唔使1年啊。咁唔好唔記得喎，仲有剝奪政治權力終生喎。咁但係如果你講執行得咁快，佢個剝奪嘅時間係幾耐啊？即係3月23號到4月20號，唔使1個月咯嚇。咁其實呢一個嘅結局咧都大快人心嘅。咁老實講，如果真係俾佢喺香港審，佢大不了就算5條人命，佢都係最多係終身監禁。咁而且香港嘅監獄入邊啦，仲有人免費醫生、好食好住，真係天淵之別啦。咁嗱，我哋覺得呢個判決咧應該係大快人心嘅。我相信好多人都會覺得係嘅。所以啲人就成日有一個嘅爭拗點就話究竟係咪應該恢復死刑咧？咁呢個都係相當之拗幾個鐘頭都拗唔完嘅嘢嚟㗎啦。咁但係呢個真係情節惡劣咯，尤其是嗰兩個小朋友佢哋喺間屋嗰度，我諗佢哋冇預計到呢，兇手冇預計呢個小朋友喺度嘅。點解咧？嗱，佢咪有每人寫咗一張嗰啲叫做所謂遺書，即係嗰啲怨恨紙啦，即係講自己有幾咁唔快樂啊，想點樣改變命運啊，老公點樣對自己唔好啊，咁得3張，就係嗰3個大人，嗰兩個小朋友冇嘅。咁好明顯咧，應該係冇預計到呢個兩個小朋友會出現喺嗰度嘅。咁但係佢就都整死埋佢哋。咁嗰兩個我覺得係真係
嗰個情節係好惡劣嘅。佢所有嘅嘢佢都只不過係為咗錢。佢嚟香港做呢個叫做添壽法事嘅時候，佢帶埋包生嗌嚟㗎啦。佢已經諗好晒成個佈局點樣做㗎啦。係嘛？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嘅判決應該係非常之大快人心嘅。咁都加翻一啲花絮啦。頭先我哋咪講過個綁銀紙嗰條繩㗎嘛。咁其實咧，原來咧中國警方咧都有嚟香港㗎喎，即係都有嚟香港開會㗎喎。咁佢哋都好似有份咧去再重新再做多啲搜證嘅。咁後來咧就去咗幾個唔同嘅地點嘅，包括咧去過妹定家姐嗰度嘛。係啊，佢家姐係嘛？家姐㗎，李玉輝家姐嘅屋企啊。喺嗰度揾到嗰個。揾到咧就係一條繩係似係紮銀紙嗰啲膠條嘅就係。我記得好耐之前咧，講緊90幾年咧，我記得都有用過繩嘅，即係未出膠，有好多即係紮嗰啲好大包銀紙咧，有繩，亦都有一張紙條，亦都有膠條咁樣嘅。咁我諗佢咧應該係講緊係比較舊式啲，佢係一條繩嚟嘅。繩啊，哦。佢可能上面嗰條繩咧仲幼幼地咁樣有埋個銀行編號啊，即係有啲咁樣嘅色型嘅。咁所以咧就嗰條繩其實都係非常之大嘅證據。因為嗰個受害人攞咗錢紮銀紙嗰條繩咧，係喺嗰個神壇嗰度揾到噶嘛，個家姐個神壇嗰度揾到噶嘛。咁所以都成為一個好大嘅佐證。跟住咧，銀行職員都幾醒嘅。佢咧竟然咧，即係喺個警方調查期間，同警方透露咧，佢係認得咧嗰陣時咧綁呢個銀紙嗰條繩啊！佢仲記得件事咧，就係咧當時係有個人仲嚟攞咗一大筆現金，佢即係其中一個死者啦嚇。其中一個死者啊啦，咁咧就好擔心佢，所以就跟住佢一路見到佢咧，都唔係話去到咩地方，只不過係翻屋企咁樣去咗德福花園咧，入咗即係嗰個大廈裏邊咧，佢先至離開嘅。個銀行職員都幾好啊！係啊，咁我哋今日節目時間就到㗎咯喎。如果中意危險人物2.0呢個 channel，記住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係啊，因為講起個 like 咧，我哋發現咧睇嘅人多，like 嘅人好似唔夠咁樣嘅。咁我哋提一提你啦，like 啦，因為我自己有陣時中意啲 channel 我都唔記得咗 like 同 subscribe，咁所以提多你一次。咁記得大家記住 like，靠你哋啦。多謝晒。